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。咁今日咧就會拍呢個暗瘡膏，係啦。咁隻暗瘡膏咧好正喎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啦。咁咧就，如果你有暗瘡咧，就最好搭一搭去呢度。係啦，你想搽幾多都得嘅。咁呢隻係快捷嘅曼秀雷敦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呢隻啦。呢隻亦都喺萬寧買嘅，係啦，呢隻我都係萬寧買。呢度都有。呢度啦，上面啦。我而家就好多暗瘡，所以咧最好搽一搽。咁咧你搽完之後咧，塊面會咁多暗瘡嘅，所以我一把暗瘡先最好搽一搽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搽完呢隻啦。OXY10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呢隻啦，喺萬寧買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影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